佢有藍果添，佢有藍。你呢度食藍色仔喎呢度。係啊。呢度攬條頸度啊！喂，朗朗，你跟狗佬翻屋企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跟狗佬翻屋企好唔好？咁啦。住九樓你住一齊翻屋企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，咁佢走噶咯喎，佢翻屋企噶咯喎。佢住喺呢度好唔好啊？住喺度同你一齊瞓咧？我喺呢度。佢住喺度好唔好啊？你住喺房度先好啊！你或者成瞓一房啊？佢翻嚟啦。翻我屋企啊，咁你見唔到佢噶咯喎？你見唔到佢嘅，你捨唔捨得佢㗎？即係我唔捨得啊？咁點算啊？捨得啊？捨得啊？係咪啊？下次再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想下次狗佬同你去邊度玩啊？佢幼稚園湊你放學好嘛？婆婆湊你放學啊？打的。我呢個我呢個同狗佬玩啊！但係夜晚玩噶咯喎，日頭先玩喎，咁夜玩啊！黑蚊蚊睇唔到。啱啱睇唔到，唔見咗個波啊！下次同佢玩好嘛？下次先啦。查查，你同查查係咪好朋友嚟？都係。要摸呢個咩？係喎，兩個都摸。係咪好舒服啊？我哋同佢一樣喎，個姿勢。個姿勢一樣。媽會瞓覺㗎，好老實，係嘛？咁樣好舒服㗎，係咪啊？佢食狗糧嘅喎，你食唔食㗎？你食唔食狗糧先？你唔食㗎喎，係咪啊？佢食狗餅嘅喎。嚇？我都食狗餅。你都食嘅咩？你中意食乜嘢啊？餅咯。你中意食餅啊？你中意食雞翼？餅。佢又唔食得雞翼嘅喎，狗佬唔食得雞翼㗎，你知唔知道？我中意食餅。餅啊！佢都中意食餅，佢食狗餅。我食狗餅。你食狗餅？狗餅冇味嘅喎。我食菜喎，你食。你睇下狗佬拋咗喺度。食菜嘅喎，你中唔食菜㗎？嚇！你學佢嘛？食菜好好味嘅喎，啲菜好唔好啊？聽日你食菜好唔好啊？我同媽咪講啊，咁媽咪俾啲菜你食好唔好？試下啦，啲菜好味嘅喎，切少少啊。冇。少少啫喎。冇。一個茶根。好唔好啊？冇。狗佬都食喎，狗佬好乖㗎，狗佬食菜嘅喎。狗佬食骨頭咯。係啊，狗佬係啊，食骨頭就食菜咯。你有隻狗糧啦。係咯，你食唔食啊？你食少少菜不如少少啫喎。我唔食㗎。唔食菜去唔到廁所冇。唔食菜會肚痛㗎。要食菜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？喂！哎呀！人跌咗落地。死你啊！要剪張剪咗喺度。哇！咕嚕跳。嚇親佢啦！嚇親佢。你驚唔同㗎喎？你太睇風機㗎。你唔好嚇佢。你想點啊？好咕嚕咁講。哎呦！走咗啦。